嘛？邊個係上我堂㗎？哇！好多我啲 fans 喎 ，OK 啊。咁我話俾你知，今晚係絕對精彩過我教嘅堂添嘅。咁啊，收等我哋坐低先，跟住佢擺低呢啲嘢。OK， 呢個我徒弟嚟嘅，所以佢知我做緊咩嘢。咁少少介紹我自己啦。咁我叫 Henry， 咁我本身係個電腦專家嚟嘅。咁就90年代已經係 Microsoft 嘅 Certified Partner。咁好彩2000年嘅時候咧，就跟到個科網股就 X 咗兩間公司。咁好記得中國紅籌之父百富強嘅主席梁伯通係同我上匯豐銀行傾 IPO 嘅。咁當時就激蝕咗1個億。咁所以咧，即係25年前咧，我就已經即係好得閒，即係佢又唔使做。咁後來亦都即係科大商學院邀請咗我做咗佢3年嘅 corporate mentor 啦。咁所以嗰3年裏邊認識咗好多即係香港好成功嘅企業Dotcom 百老匯甚至乎莎莎咁好多嘅老闆都係我嘅學生。咁甚至乎而家香港好多嘅保險公司嘅呢啲都係我學生。咁因為始終我係電腦出身啦，咁我係冇離開過電腦。無論去到mobile apps 啦，去到crypto 啦，係咪 blockchain 啦，我都有參與嘅。咁甚至乎 AI 咧，我幾年前都開始參與㗎啦。咁所以就好開心咯 ，OK？ 因為呢啲就係我自己中意嘅嘢啦。咁好彩喎，咁點解會揾到阿 Kenny 咧？咁因為其實我生意裏邊咧就係除咗 ODI 之外，我仲有其他嘅生意嘅。咁我有自己培訓學校啦。咁Kenny 咧啱啱舊年年底翻嚟香港。咁佢好有心喎，就想做啲公益嘅活動，佢就搞咗個咧 AI is not for rich people， 得唔得？即係每一個人，我哋叫科技平權啦，每個人都有機會。咁佢問我即拍即合，我安排地方俾你。咁就做咗一場啦，好精彩。咁但係我冇去喎，跟住我問啲徒弟問，哇個讚不絕口喎。咁你知啦，我有私心㗎嘛，咁我就拗佢啦，不如講多堂啦，所以就決咗今日出嚟啦，真唔真啊？好啦，咁當然要介紹下我哋嘅主講嘉賓啦，係嘛 ？OK， 其實我唔識點介紹啦，總之勁過我好多嘅佢嘅喺做緊呢間方面啦 ，OK， 咁佢好多 master 嘅 degree 啦，咁佢都搞過好多嘅public 嘅 seminar 啦，幫啲企業做嘅啦。咁呢個或者就你講啦，喺南非裏邊去幫唔同嘅人啦。我覺得Kenny 係一個好有心嘅一個人咯。咁我覺得咧，其實我哋喺個世界度，即係我哋賺咗好多錢，咁我哋都回饋翻個社會啦嘛。咁3月1號咧，我搞咗一個300人喺元朗大會堂嘅event。咁多謝Winston 幫我安排呢個 event 啦 ，OK 咁一陣間我哋會講到嘅。咁睇睇啦，淨係呢啲 brand 都係Kenny 一路有負責開嘅品牌嘅，好唔好啊？咁記住今晚咧係一個好玩、好專業，但係好 casual 嘅，得唔得？唔使太 serious 嘅，我哋你知越 casual 咧，先至啲嘢出到嚟。好嘛？咁今日都好多謝啦！我有幾個特別嘅嘉賓Chapman 啦，呢個我識咗好多年嘅朋友啦，呢啲超級鬼才嘅周嘅嘢都知啦 ，OK？ 過往 TVB ATV 嗰種無數嘅大節目咧，都係出自佢手筆嘅咯 ，OK？ 咁仲有Q 爺啦，Q 爺就係資深嘅資深嘅時事評論員嚟㗎，亦都D100有嘅主持嘉賓啦，係嘛？咁佢係移咗民加拿大㗎啦。佢嚟到香港咧，我都鬧咗佢，我話 Q 人上嚟聽我嘢，去到最後咧仲開心。你知唔知咩叫公器私用啊？我今日揾咗Kenny，直頭幫我執我嘅 IP 好唔好啊？咩都唔係，都係我 IP， 係Kenny幫我執我哋嘅 IP 好唔好啊？我都識好多top 嘅 trainer 啦，好似 Yes Sir 有好多。佢哋一個問題就係、好多人就上堂，例如有100個學生，係嚟自100間企業、100個老闆，但係上堂即係點啊？大家都唔關事啊嘛，各自散開。但係我哋一個團隊嚟㗎嘛，邊個屬於我團隊㗎？
哇！咁啊，而家我團隊有9000人。我講過呢個生意啦，我係舊年買一部機俾自己用，咁啊使咗1000蚊，溝通跟住我老婆又話買多部機又使多1000蚊，我 total 用咗2000蚊。咁你唔好唔記得我喺 Business School 有 Corporate Mentor 啊嘛，我用咗12個月嘅時間，做咗1億1000萬港幣嘅生意。唔好理咁多嘢，落到袋為準啊嘛。平時啲 ROI 係幾多㗎 ？Return on investment， 啲 private bank 咪講緊10% 一年嘅，我個 ROI 係50000%。哇！得唔得？一年我用咗2000蚊美金賺咗50000%，出年我預計我嘅收入係2000萬港幣一年。哇！所以希望我哋今日有好多嘅專家喺度，好多嘅 partner 喺度。今年係數，今年2000萬到啦。我serious 我唔係講笑啊 ，OK。咁啊，好啦，咁啊將個時間交翻俾 Ken， 俾啲大獎先啦。哇！大家好啊，好誇張你知唔知啊？今日啊，係4日之前，佢同我講話，不如因為我後日飛啦。咁咧4日之前我講，不如話搞個活動啦。我話我後日飛到喎，你幾時搞啊？佢即係話跟住嗰2日，跟住佢又同我講今日搞。我話咁幾多人啊？100人。我初填唔熟，跟住咧佢先有 group 俾我咧，最後咧停啊，唔俾人加到，而家冇位坐啊，係好誇張一件事，即係個號召力係真係有啲過分啊，我覺得。咁所以咧，今日咧我會春盡全力，做啲最高嘅 energy， 大家去介紹個品牌，咁啊係自己嘅品牌。好，咁啊今日咧有少少唔同嘅，咁樣大部分人咧講 talk 啦都會預備 PowerPoint 啦，但係咧喺 AI 嘅世代咧，其實搞唔掂啊，做唔到 PowerPoint 啊。因為人人都 update 緊啊！我上個禮拜做咗 PowerPoint，今日又 update， 不如唔好做，直接叫 AI 做啦，好嘛？好。咁啊嗱，我會示範嘅，陣間咧會有一個可能大概9個字，只1個鐘，我哋一齊做個 project， 一齊去做一個 brand building， 一齊去做個人品牌。我以前咧講，我 stop 咗音樂先，太柔情啦我嗰時。係啊，太柔啊！我知大家即係好似喺教會咁聽嘅。OK， 好。咁啊stop 咗非常之好啊！咁啊，我可以講一講啦。我以前咧去教書啦、講 talk 啦，其實我好擔心咩咧？好擔心咧，啲人咧嚟咗咧學唔到嘢，好擔心咧佢哋咧嘥咗時間，有錢好冇錢好，佢哋嚟到係付出時間㗎嘛。即好似今日大家喺禮拜6都特登抽空過嚟，我以前都好擔心嘅，但係咧而家我教 AI 咧，我從來都唔擔心。點解咧？我 guarantee 大家嚟緊依2個鐘頭，1個鐘頭嚟9個字，一定慳到你將來超過10個鐘頭嘅時間。如果慳唔到，你翻嚟揾我，我請你食飯。呢個係真嘅。咁所以咧，我而家教 AI 咧係好安心嘅，真心。嗱，咁啊頭先啱啱啦，都講緊個case 啦，就係話，即係我哋都會幫一啲 NGO 啊，幫啲人去教呢個 AI 啦。咁啊有一個小小 case 係我4月去咗非洲，唔係南非，南非有錢，我去咗金比亞好窮嘅嗰邊。咁咧嗰啲人係冇電腦冇錢嘅，咁我哋就帶咗啲電腦，帶咗啲手機去，俾佢哋由第一次接觸電腦開始7日之後，佢哋賺第一個10蚊美金。呢件事咧，對於你哋嚟講咧，10蚊美金係即係值幾廿蚊港幣，但係你知唔知夠佢哋一家人食幾日？咁更誇張嘅係咩咧？你知唔知？佢哋係可以用佢10至20% 嘅生活費去俾緊咩啊？上網費，為咗追求知識、追求 AI、追求一啲學習、追求脫貧。所以咧，其實我自己都即係教學相長，我去到都係好感動。翻到嚟咧，我都即係點解一定要因為其實貧富懸殊越嚟越厲害啦。包括唔係就係錢，技術都係，技術嘅貧富越嚟越厲害。咁有咩問題發生啊？越有資源嘅個算力啊，我哋喺 AI 嘅層面就越多，跟住咧佢哋咧就越叻，越可以控制。但係越冇技術嘅人咧，佢哋個算力又越低，亦都唔知發生咩事。咁所以點解咧？即係我會去一啲 NGO 啊，或者唔同嘅慈善機構咧，去俾1個鐘頭至2個鐘頭時間咧，免費幫我哋講，佢哋救人就講㗎啦我。咁就希望 inspire 啲小朋友，
咁啊嗱，呢度咧我講多少少先正式示範 personal branding，因為我係好想分享概念俾大家聽嘅 AI，因為大家都覺得 AI 係有意識係咪？係咪真係有意識啊？其實佢係冇意識㗎，佢係扮有意識㗎咋？點為之扮有意識、扮有同理心？咁你會有啲咩問題啊？大部分嘅人就係佢會覺得啊，我會影響情緒，我會咧因為佢咧而可能會嬲。咁啊，大家都聽過啦，好多新聞啦，喺度講啊，結婚啊，有愛啊，有恨啊，係咪？咁啊，ChatGPT 都出咗一個回收嘅，就係講緊話，其實咧係有0.幾個%咧係受緊情緒影響嘅 AI。咁嗱，翻嚟啦，咁對於切身有咩嘢要處理咧？我哋要意識到，其實咧 AI 咧係冇意識嘅，咁咧佢係會，你第一發覺佢好多幻覺啊，成日錯啊嘛，係咪？咁我今日要大家最清楚一件事就係要 clarify， 要有 critical thinking， 要去清楚我哋唔好用一個 AI。我想問佢大家個問題，有幾多人係冇用 AI 㗎而家？亦都有喎，都有幾個喎，非常之好啊！即係大部分人都有啦，90% 都有。咁有邊個朋友係用超過一個 AI 去傾過偈㗎？超過一個，哇，不得了啊！我呢個要將成個課程再升一升嘅。有成即係80%啲人都用超過一個 AI， 點解會用多過一個 AI 㗎？多方面資訊係咪？同埋引證，我哋會俾 AI 講完一啲嘢，就俾 BAI 係咪？咁啊但係一樣好緊要喎。我哋講緊算力，我哋咧原來大部分人咧，其實咧處理算力咧都唔係處理得好好嘅啫。咩意思咧？我問大家個問題啊！有幾多個人係有俾錢一啲嘅 AI service 嘅舉手？好啊。OK， 非常之好啊，都有10零個%啊。咁啊，俾超過一個，即甚至乎2至3個嘅舉手。嗱，我問大家點解會俾錢啊？有冇人可以答到點解會俾錢啊？efficiency 即係咩啊？唔夠用啦，你先會俾錢啫。喂，夠用做咩俾錢？大部分人其實免費版都夠用。喂，我每日問幾啲問題，使咩啊？問 A 問 B 咯，係咪？問 B 問 C 咯，使咩啫？但係咧，即係話我哋未用盡佢嘅算力。咁咧 ，ChatGPT 咧其實有個 result 嘅 OpenAI 就係話，大部分人咧都仲係用緊4嘅，而家5.2㗎啦已經。但係90%嘅人咧仲用緊4嘅算力。咁即係話我哋未發揮佢嘅潛力。陣間我會示範俾大家睇點樣真正發揮 AI 嘅潛力，好嘛？好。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就我介紹自己唔講啦，因為我冇 PowerPoint嘛。咁我係開始做一啲示範。咁 before that 咧，我哋頭先揾啦，我哋一齊做個 project 嘛，好玩啲嘛。咁啊一齊做多啲 interactive 啊嘛。咁啊頭先啱都講啦，我哋3月份有一個 NGO 嘅活動。咁啊我哋不如就住呢個活動，所有人我哋一齊去處理一個 personal branding。為咗有2件事，第一，做好自己嘅品牌形象之後，令到好多嘅 guest 啦，好多嘅人啦，會嚟認知你啦，從而參與嚟緊嘅項目 NGO 啦，我講緊。咁要包裝啦，係咪？我哋有內至外啦，咩意思啊？早期咧我唔係教 AI 嘅，早期咧我係教 personal branding 嘅，我係教網紅嘅。我之前都係 ERP 啊，唔同大學裏邊教。咁我搞網紅比賽啦。其實咧，我哋成日要處理咩咧？由內至外。大家要問下自己個位置喺邊先。我俾15秒大家諗一諗，你哋自己嘅 branding 係啲咩？你自己嘅 branding 係啲咩？個人自己嘅 DNA， 因為咧每個人都有獨特性㗎，可唔可以啊？而家諗一諗，有冇人可以即刻答到我？你哋嘅 branding 係啲咩啊？個人可以即刻都話俾我聽嘅。你哋個人品牌係咩啊？好講啦，我帶唔到咪俾你哋啊！有底氣係你嘅 branding 係咪？有底氣有幾個底氣先？講多少少。貼近自己嘅行業嘅資訊，等得你又全面地。哦，OK。總之人哋就對你係有底氣嘅形象係咪？總之係有知識、有底氣。OK， 有冇第二 ？Smile 介紹必屬佳品。Smile 介紹必屬，咁你咧？咁你自己咧？Smile， 你 smile，OK，very good，smile 你係咁啊！你自己就係介紹嘅嘢就係好嘢啦，係咪？嗱，諗多少少啊，陣間諗多少少要諗多少少，仲有冇第二啲？唐山 P 線。嚇？唐山 P 線。
行動咁算唔算係？行動，係啦。行動力好強，執行力好強。總之你個形象認得你嘅樣就係執行力好強，係咪？我可唔可以咁樣講？行動力，即係一個行動咁樣咯。行動，我企出嚟就係一個行動。你企出嚟一個行動，係啦。即係做到嘢嘅，認識你嘅人就覺得。係啦，即係預防血栓嗰方面嘅嘢。OK，預防血栓嗰方面，好，俾你仲有冇其他？講多一兩個啊！運動營養養生。運動營養生，係咪？好。裝修保姆，準時起貨冇爛尾，進度透明跟到尾。我就係要呢啲啊！呢啲咁清楚自己個人品牌係啲咩啊？佢咧即刻用咗兩三句就解決得到，係咪？咁每個人自己都有你哋個人品牌，係咪？自己都有獨特性嘅，唔係我今日講咗，大家就做同一樣嘅嘢，我想帶出，我驚啊！我驚咧，我講完之後咧，大家都做翻相同嘅嘢，但係你哋做嘅應該個個人做緊唔同嘅嘢。咁啊我要示範好多嘢嘅。嗱 ，tools 咧係好死嘅 AI。你哋要上網揾咧，揾 AI tools 咧，我俾你大把。其實我哋今日唔係嚟學 tools 㗎，因為咧我個 tools 咧係3日嘅課程嚟㗎。前2日咧我喺金沙咧就係教一啲3日嘅課程，就係教 tools，就係教幾日嘅先可以做 application。但係核心唔係啊，而家咧 AI 嘅世代係咩啊 ？AI 嘅世代係你唔需要識 technology。點解啊？AI 識聽我哋嘅嘢啦嘛，佢 AI 識聽人話啦嘛，咁我哋仲使唔使識 technology 啊？所以唔好擔心你哋 technology 唔夠嚟聽 AI 堂。我話俾你聽，今日陣間我做到嘅嘢，你哋全部將來都做咗，只要你識講嘢就得啦。有冇唔識講嘢啊？冇。唔識講嘢都唔緊要，因為咧技術咧係可以令到你有思維，第時啲晶片可能銜接你個腦，你又識諗嘢，你就可以處理得到啦。咁所以話咧，我想帶出咧，而家係一啲即係我哋一啲mature 嘅人咧嘅時代嚟嘅。點解咧？因為只要你識 communication， 只要你有 logical thinking， 其實你就喺呢一刻可以係超前嘅。特別喺2026年，我俾大家聽，我半年前我都唔夠膽咁講。點解我半年前唔夠膽講？因為 AI 對於我哋嘅語言未係好精準去拿捏得到發生咩事。但係而家呢一刻咧，我驚啲大家咧，其實佢已經好精準㗎。我舉個例子啦，咁因為我陣間要開始做啲 blending 嘢啦嘛，咁我就唔會自己做㗎，我係叫 AI 做嘅，所以咧大家都係睇 AI 做嘢嘅啫。OK，咁譬如啦，我每一日咧都會同 AI 傾偈啦。咁例如AI 啊，我想問咧，今日咧你可唔可以幫我組織一下咧？陣間我要咧教大家做一啲 personal blending 嘅嘢，咁你俾少少範疇我啊，唔該。譬如你可以講下點樣建立一個清晰嘅個人故事啦，點樣喺社交媒體度表達你嘅獨特風格啦，或者點樣用唔同嘅。嗱，等陣我問先啊，佢有埋傾嘅，因為我每日咧都花1個鐘頭同佢傾偈嘅。點解咧？溝通個核心咧，其實同人傾偈好悶，同埋咧，我乜都識，點解我仲要同人傾偈咧？我同 AI 傾偈，佢咩都識，咩都話到俾我聽。我係喺過去呢2年係成長得好快嘅，我1年前已經日日同 AI 傾偈㗎啦。咁當然啦，你要揾到好嘅 AI 啦，同聰明嘅 AI 啦。咁呢個好緊要嘅知識咧，我唔係講笑㗎。其實今日咧，大家都要認知一樣嘢就係，唔同 AI 有唔同嘅智慧嘅。你要分得清佢係聰明啲，邊啲範疇聰明啲，同埋邊一 part 聰明啲，係好緊要嘅。咁譬如傾偈，我會揾 ChatGPT 啦。咁但係當然啦，可能有機會要 VPN 啦。如果我陣間咧講啲太深嘅 term 即係唔緊要嘅。其實咧，你明8成咧已經夠10個鐘㗎啦，我已經交到貨㗎啦，唔需要擔心話所有嘅 term 都要明晒咁樣。咁anyway，我哋會經常性同 AI 傾偈啦。咁但係咧，由於咧我要示範啲嘢咧，咁所以咧我係一路會示範咧，一路同大家溝通嘅。等 AI 一路做嘢俾我哋睇嘅。OK， 好，咁我哋就正式開始啦。嗱，嚟緊咧。呢1個鐘頭咧，我諗都會幾爆炸性嘅，因為我啱啱同金沙嗰邊啦，即係都傾啦，咁佢哋其實有少少腦震盪啊，所以每1分鐘咧都好重要㗎。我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專心啲去睇下。好，咁第一樣嘢啦，我哋會叫我有好多唔同嘅 AI tools，譬如我會講一講，譬如我哋會用 Gemini 啦，
咁啊頭先我都話啦，我哋大家做個 project 嘛，做個 personal branding 啊嘛。咁我會先點樣咧？我頭先都講一教大家我會定位，我會諗嘢喎。我諗呢樣嘢 step one 咧個個都做嘅，我會問下 AI 嘅。譬如可能講緊話唔該你幫我去諗一諗個AI 嘅 proposal 啦，係關於個人品牌嘅。咁如果可以一個人品牌點樣去成長啦？我哋點樣去做一個慈善嘅項目啦？嚟緊喺3月份嘅個人品牌點樣去立足成件事做得更加好啊！但有陣時咧我哋講啲嘢咧唔使100%明咧 ，AI 咧其實都會明嘅。真嘅佢咧係會比任何人咧係更加明白你，特別係可能另外一半你講一大堆嘢，可能佢明嘅。OK， 但係我 guarantee 咧 AI 會明得多過佢嘅，係。點解咧？其實呢個同人類嘅智慧有關。嗱，我講深少少。人類咧個智慧咧，sorry 啊，呢個 AI 又成日聽緊我講嘢，我 stop 咗佢先。係，因為咧人類咧個智慧咧，而家已經幫唔到 AI 嘅。有冇聽過？佢呢個係另外一個 AI 嚟嘅，佢做緊嘢嚟㗎。係，等佢繼續做係嘢先。咁啊，人類嘅智慧係幫唔到 AI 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其實我哋一般嘅人類智慧咧已經提升唔到 AI 智慧啦。所以點解話 AGI 嘛會比更加強勁啊嘛，比人類智慧。咁所以咧只可以係咩咧？一啲譬如 Doctor 啊，一啲 domain 嘅某個專業嘅範疇咧，先可以再提升到 AI 嘅啫。呢個好緊要嘅。咁啊頭先啦，即係我都講啦，我要做一個 multitask 係好緊要嘅，因為咧我諗大家用 AI 成日係點啊？等嘅咩意思咧？我用 AI 問完咪睇咯，等咯。翻返到同以前幾年前會好唔同。以前我哋用電腦係點嘅？我哋用電腦咧，我哋係做完一啲嘢，跟住等部電腦做嘢㗎。跟住等部電腦做完嘢之後，我哋先做落去。而家同 AI 點啊？處理一啲嘢太快啦，我都睇唔切。佢係等緊我 feedback 俾佢，等緊我去睇，完全係兩個世界。所以而家最大嘅問題係咩啊？我哋睇唔切，我哋消化唔切。咁所以咧，我哋要做啲咩咧？就係我哋要鬥快，但係我哋要有一個狀態係咩咧？呢個係好緊要 tips。你要相信自己即時可以做到90分。陣間我會做一個90分嘅嘢，但係如果我哋要去到100分咧，係要花更長嘅時間嘅。而有冇人驚俾 AI 取替㗎？呢度有啊，嗬，有正常嘅。其實冇舉手嗰啲咧，都可能心裏邊都驚嘅，有少少係咪？係喺前面有位啊，可以坐嗰度啊，有個位啊，係後邊冇晒位啦已經，係啊。呢個我另外一位朋友 Vinny 啊，咁啊請坐 OK。好，咁頭先啱啱講到啦，90分去100分咧係好緊要嘅。咁但係咧，其實唔使驚俾 AI 取替㗎，因為咧專業嘅嘢咧係需要我哋嘅人腦去處理嘅。我舉個例子，我哋譬如影相，做一張靚嘅圖，我哋叫 AI 做張圖，但係如果你唔識光圈啊，唔識焦距啊，我問大家，你點可以講到俾 AI 聽，俾張相係嗰個效果咧？所以係一定要有 domain knowledge 嘅 ，OK？ 好，咁我哋繼續。頭先啱啱講緊話，我會幫你做個 branding 啊嘛。Harry， 咁不如咧，你可唔可以俾我影張相啊？因為我要做咗你個 branding 先啊，好啊？你係第一個啊嘛。頭先其實啱啱半個鐘頭前佢先同我講係原來要做個 branding，咁所以我就即刻，我覺得 OK 嘅，可唔可以俾我影一張相啊？係啊嗱 ，OK， 咁啊做 branding 嘅，咁啊高手就係我哋冇 agenda。我頭先半個鐘頭之前，我話俾你知我想做乜嘢，不如公器私用啦，係咪啊？做啲我哋嘅嘢。好，咁而家影張相先，乜都得㗎 ，OK， 好，非常之好啊。OK， 我哋就影咗張相，因為咧我要有 sample 啊嘛，係咪？我要做自己 branding 啊嘛，咁啊，我第一件事就做咗張相先啦，係咪？咁啊張相就好快就影咗啦。咁啊我哋張相咧就我抌咗上去嗰個電腦度啦。咁啊，我係用緊 Gemini 嘅。咁啊由於我係比較懶咧，其實我之前咧已經咧係做咗少少嘢㗎。嗰先幫我陣間我都會話俾大家聽咧，我做啲咩嘅。好，咁啊我就先幫你做個人像先啦。咁啊，我掉張相俾佢啦，跟住佢又可以做下嘢先。咁啊除咗 Gemini 之外啦，
咁我又叫下另外一啲人做下嘢啦。例如頭先啱啱我又會用 ChatGPT 啦。因為咧，其實咧一個太忙啦，佢哋好似員工咁啊，即係你叫一個做嘢咧，你就要快啲叫第二個做嘢。如果唔係咧，其實咧就嘥咗佢嘅算力啦。OK， 好咁啊，由於啦 personal branding 啦，我哋係需要做 proposal 嘅，我哋需要做 PowerPoint 嘅係咪？我哋有陣時俾人哋睇啊嘛，咁特別係我哋做啲大健康有關嘅嘢啦。咁啊，我哋就住我哋嘅個人品牌，我哋做一隻大健康，咁我叫佢做一啲咁樣嘅 proposal， 例如唔該，可唔可以幫我做一個我個人品牌？咁啊，係同大健康啦、同 AI 有關啦、同 NGO 有關啦嘅一個形象包裝串聯啊嘅一段嘅 proposal， 因為我之後要做 PowerPoint 嘅。好，咁啊又可以做啦。喂，有陣時我講完我都唔知自己講乜。喂，有咩 AI 啊，有咩 NGO 啊，有咩大健康嘅串聯，我同一般人都諗唔到點打通啊。咁佢可能打通咗喎。OK。咁我哋又睇下佢打唔打得通啦。佢話喂，以個 AI 將大健康變得更可理解啊、執行啊、可持續啊。嗱，我通常都唔睇，因為咧頭先講嘛，佢 input 得多快過 output 啊。咁啊，我唔睇佢啦，我哋又睇下其他啲嘢做成點。咁啊，咦，可以做完嘢咯喎，我哋睇下咯喎，哇！哇！佢個 personal branding 出咗嚟喎，原來已經。你中意邊張相啊？係冇型啊！大家係咪都好想要一張咁嘅相？嗱，我好似乜都冇做過嘅，冇做 prompt engineering， 又冇打咁樣。咁其實我係有做過 prompt engineering 嘅。詹瑞文講再型過詹瑞文添。咁啊，我哋做 prompt engineering， 我哋其實會話定俾個 AI 聽，我想做啲咩？其實我打一段文字嘅，即係都係話，你幫我做9張啦，咁啊用翻原嗰個樣啦。做唔同嘅 fashion 啦，唔同嘅 style 啦咁樣，咁原來佢係可以即時就做到噶啦。我仲有個 template 出嚟添咁樣。咁啊需要一件我哋做 personal branding 啦，特別係嚟緊大健康啦，係咪？我哋需要有產品啦。可唔可以Henry 可唔可以有一件產品咧係我可以之後幫你做 personal branding？就依件啦，得唔得啊？呢個就依件啦，好唔好啊？呢個好得意，可唔可以幫我揸住？我想幫佢影張相，不過亦都唔係同你同佢影張相。OK， 好，咁啊，我哋又試下幫佢影張相啦。可能咁樣好啲。OK， 得，擺咗應該好啊，原來係啊，非常之好啊。OK， 好，咁啊我哋就又影張相啦，跟住我哋又掉俾AI 啦。每次講多都好忙，因為呢啲 AI 要同我做嘢啊，跟住又要同大家傾下偈啊咁樣。咁啊，我哋又等佢俾 AI 又做下啲嘢先。嗱，頭先咧，我係用緊一個嘅叫做 Gems 嘅嘢啦，喺Gemini，即係咩咧？其實我係一個叫 System Prompt 嘅。嗱，一講聽多字，講啲技術嘢咧悶嘅，但係最貴嘅呢啲我哋大家聽。最值錢係呢啲啊，最悶嘅咧最值錢，最值。我嚟緊呢個鐘都係。Gem 咧就係一個 system prompt， 即係咩意思咧？你可以將你擬定嘅 prompt 一定擺住落去先，跟住咧永遠佢都做相同嘅動作嘅。好似明㗎大家。好，咁啊跟住啦，我又做啱啱頭先另外一件事啦。頭先有個相喺度，好又擺張產品喺度，又擺埋Harry 個樣喺度。咁等佢做下嘢先啦嚇，唔好理啦。咁因為頭先我要睇另外啲嘢啊嘛。咦，佢都好似將頭先嗰個個人品牌都好似做到啲嘢出嚟喎，又大健康，又 AI， 又形象咁樣。咁有啲 target 啦 ，proposal 啦，咁都好似唔錯啦。OK， 咁不如我又吸咗佢啦。咁就叫另外一啲 AI 做嘢啦。OK， 好。咁我有用一個咧就叫做 Notebook LLM 嘅嘢嘅。咁Notebook LLM 咧就係又係 Google 嘅嘢嚟嘅。咁但係咧佢咧就係有少少特別嘅，因為咧其實你哋咧可能咧將來咧用一啲 Web 用一啲即係database 嘅嘢啦，要去處理啦。咁其實咧可能咧都會有機會用到嘅。我一啲半嘅要同大家講一講嘅 before 我叫佢做嘢之前。OK 好。咁例如我而家叫佢幫我揾下一啲嘅資料啦，
幫我上網揾一啲有關個人品牌同大健康有關嘅嘢，咁唔同類型嘅 material 啦。發覺咧，大家有冇聽過其他 AI course 嘅舉手？亦都有喎。佢哋唔好似我咁㗎，佢哋會教得好 details，會唔會講緊個曲點樣講 Python 啦，點樣去講個 prompt 啊，講一啲譬如可能嗰個會用 JSON 啦，我哋叫做嘅曲啦。咁我讀 IT 出身，我好熟，但係我唔用。點解咧？我話唔好，點解我咁 casual 講嘢要亂個 update？點解我打錯字啊？我都有佢打錯字，我都費事打翻。因為咧，我講個故事俾大家聽。我細個咧，我阿媽咧逼我寫字嘅。咁我同佢講你叫我寫字好似有 keyboard 嘅喎，第時好似唔使寫字嘅喎。係，我打字咪得咯，想學寫字又死都唔學。咁但係都被逼下寫下佢部，如果唔覺升唔到級。咁啊，引證咗話啱啦，係咪？唔需要寫字，大家邊個做寫字？去到90後，我見啲小朋友即係又俾人逼啦，逼咩咧？學倉頡、學速成、學有啲先驅少少覺得點啊？喂，我唔學啦，第時好似唔使打字嘅咯喎，係嘛？可以講咗出嚟喎 ，true right？ 而家仲有冇人學緊啊？我都同大家講。仲有啊嘛，我哋唔學啲舊嘅technology，我哋諗深一層。而家我哋學緊 Python， 學緊 coding， 學緊某啲嘢，學緊一啲好 structure 嘅 point。我同大家講唔使學，1年後、2年後，佢係唔需要再理解呢啲嘢嘅。佢係完全地係喺語義分析上邊係做到好精準，不特止係超越你所想像嘅。包括佢可以撇得到你哋諗啲咩。從而去估計你究竟點樣。嗱，呢度好深啊，因為呢啲咧牽涉咗一啲叫 embedding model 嘅嘢啦。咁因為其實我係好 academic 嘅，你頭先叫我收個 master， 我係真係教點樣去用 technology。但係今日咧就啲時間關係咧，我唔講啦，因為嗰啲都係好值錢，但係好悶嘅。所以我唔會多講。不過你哋要知道一樣嘢就係，唔係一定要 technology， 我先可以有一個完整嘅 plan。雖然而家佢都有機會錯，所以有機會陣間我出啲嘢咧都未必係100%，但係我話俾你聽，我80分一定 guarantee 有啦。咁頭先原來咧我做一個 research 咧，佢又幫我做咗一啲同個人品牌有關嘅嘢喎，譬如可能八婆行銷啊呢啲咁樣嘅嘢啦。咁我哋又擺下佢落去啦。啱啱咧咪做咗個即係一啲 AI 嘅嘢嘅，咁我哋又等佢撈下先啦。又睇下頭先嗰個AI 又幫我哋完成咗啲咩？做完㗎啦又係咪已經夠1個鐘大家做 branding